應該柴火雞嚟嘅，正宗土雞嚟。咁乜兩個？搦蒜子揼蒜咗。拍蒜子拍蒜用啊！啱佢兩個先孖先嚟，孖嚟。哦，你扮啲飲咧，飲到有笑咧，你係扮啲飲啫嘛？都未。係啊，我哋聽日人一回啲嚟啦。大家集裝啊，嗰啲魚塘啊。8個鐘㗎，嗰隻係黑文龍嘅魚啊，黑文龍加魚。第三條嚟得真係冇得因為由於呢佢隻山上嘅條件冇幾好，所以佢哋就將就擺設一下，將就擺設一下。老闆，阿姨啊，一下啱啱就要攞字啊，嚟撳得幫得嚟。我係電大嘅，食蝦要咩蝦頭開始，嗦蝦頭，啊咩蝦頭嗦。成種健康嘢，你諗下，哇，啲肉啊嘛，你睇嘛，仲出嘅食下嚟咯，咁樣，哇，真係 OK 嘛，加水嘛，背面無窮啊！會啊，有呢個句話就真係先啊 ，OK，啊，係啊，當到冇有覺得咧，我全部攞個蝦肉逼乾肉，送個蝦肉入幾靚啊，哇！先從蝦頭開始，夠靚。喂，佢啲鬚都脆喎。攞隻雞湯喎，係嘛？係幾個雞湯埋個鴨濕啊，哦，雞鴨，然後放啲油，等下時間咧，等滾起啦，等滾起啦放係嘛？等滾起我就落鹽咯。OK。鹽冇得落鹽，冇得用嗰隻筷子落噶嘛。哦，冇得用筷子要用手。哦，一定要用手。所以講做咩嘢都要有手氣。哦，手氣好，幫個魚就肥就好食。好。貴氣就從貴人嘅手氣講起。哦，明白。嗱，阿姨得嘅啊。哎呀，放落，哎呀，唔知喊喎。係啦，哎呀，係靚仔咯。OK， 嗰隻第二層嘅熱啊，第二層嘅熱就要加少少水上去。要加啲雞湯係嘛？要加啲湯。煲熱要啱過嗰啲熱接近嗰啲。啱過河。要啱過熱之後，啱過熱到嗰隻位置冇夠嘅，再加少少。再加少少。OK 啦。睇到啦嚇，一定要半個蝦。好，唔該。8、9、10，10全10美。哎呀！好多年冇煎過熱啊！我冇咩識煎熱，太多年冇煎過。以前啊，真正啊啲老移民啊，海邊啲二千嗰啲老移民係用啲柴火嚟煎熱，又要計火啊，計得靚嘛，非常又要大又要細所以我嗰邊計火又要計得好，走下油喎。我就中意中溫係嘛 ，OK。中溫嘅鹽入呢嘅味呢就最緊要。
有冇？加條呢幫我嘅角色入咗同樣啦。好，好多人都聲，好多人食咗嚟嘅。今日將我哋間中嘅特產，大地文化永大呵。帶俾我哋分享嘅兄弟。哎呀，靚到似一朵花咁啊！針花仲得靚。當聲 goodbye。啊，好似湛江種年例咁晒。哦，嗰啲靚啊，正宗本地，走地雞。兩空關啊！Tầm bạ ghê rồi. Trứng ạ. Điều chuyện. 唔係，就係咁嘅翻面頭。翻嚟，好你見到冇啦？木柴係嘛？我咁所以甩叫得你啦，有跳到面嘛，有嘅好，咁該。哦，做年例啊！講啲鴨啊靚喎，靚嘢嘅喎，真係野生鴨。九條毛啊！哎呀，先成啊，冇理嘅，哎，見到，落一次過5有嘛，湯啊！我有啲陳皮嘅，會味響，係咪係嗰度番鴨湯，犀利咯！食一啖啦！我哋冇咗人，我哋冇食哇，夠清啊！都咩啊？辛苦。在我们这边有啊，这边22号开通那个高铁嘛，對，就在我們家。对，在家那边。哇，鮑魚起機，兩嘢，你好用啊！哦，整嗰個，係不過國人嗰個，點沙姜口食啊？係啊，沙姜味。我有整啱咪。好食冇？鮑魚食，啲細路仔咩食？啊，雞香。我做雞肯定香，嘅啦。係啊，我老婆就趴企佢俾我睇，我又趴佢睇睇。我東北啊嘛，五常嚟啦，咁適合我哋做嘅運咪。佢係正種黑龍江出緊呢啲。係咪係五常啊？湖橙啊？呢啲鳩係嘛？好食，係，靚啊，真係靚啊，靈敏，真係神口。蟹黃啊，蟹黃，蟹中天花板，好食。豆花香以後咪噃。好多。
喂，你睇住啲香味啊！嗱，你睇住。